各位同學大家好，我哋今日要講一個非常重要嘅數學概念，不等式。咁咩係不等式？簡單嚟講，就係用一個符號嚟表示兩個數嘅大小關係。之前我哋學過等號，例如3+5等於8，意思係左右兩邊相等。如果我哋想表達一個不相等嘅，咁就要用到不等號啦。咁不等式嘅核心概念咧，係佢描述一個範圍，而唔係一個固定嘅數值。咁呢個係好重要嘅，你要記住，不等式唔係話某個數嘅等於幾多，而係話某個數大過或者細過某個範圍。等我舉多幾個生活例子俾大家聽。第一，入酒吧或者夜店，通常要求18歲或以上。咁我哋咁樣表示嘅。咁呢個意思係話年齡係大過或者等於18。咁第二，一部電梯最多載8個人。咁我哋係咁樣表示嘅。咁嘅意思就係人數係要細過或者等於8個先唔會超載。咁第三，天氣報告話咧氣溫係低過0度嘅。咁我哋係咁樣表示嘅。你睇，全部都係日常生活到會遇到嘅情況。咁呢啲咧都係可以用不等式嚟表達嘅。呢個時候咧，有同學可能會問啦，咁我成日唔記得邊邊係大個，邊邊係細個，咁點算啊？放心，我哋係有一個好好嘅記憶方法，鱷魚口訣。你試諗下，鱷魚嘅嘴巴係點樣㗎？佢永遠都係張開嘅，而張開嘅方向咧就係永遠向住最大嗰一邊嘅。咁例如啦，3細過5，咁鱷魚嘅嘴巴係向邊邊㗎？係向住5嘅。因為5大過3啊嘛，咁所以咧打開嘅方向咧係表示比較大嗰一邊嘅。咁我再舉多一個例子啦，3大過1，咁鱷魚嘅嘴巴係往邊邊㗎？係往3嘅，因為3大過1啊嘛。所以你要記住一句嘢就係鱷魚永遠想食大嗰一邊嘅。咁呢個方法咧好好用嘅。咁你之後寫嘅時候咧諗下鱷魚就唔會錯㗎啦。仲有我哋學呢兩個符號嘅，咁我哋可以試下點樣讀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會讀成細過或者等於嘅，而呢個符號咧我哋會讀成大過或者等於嘅。咁而家啦，我哋嚟學下一個好重要嘅技巧啦。咁點樣喺數線上面畫不等式？咁數線咧係一個直線嚟嘅，咁我哋係將所有嘅數咧按順序咁排列喺上面啦。通常咧數線嘅左手邊咧係比較細嘅數嘅，咁右手邊咧係比較大嘅數嘅。咁數線嘅向左邊嘅方向咧係越嚟越細嘅，向右邊嘅方向咧係越嚟越大嘅。咁呢個你要記住啦。咁喺數線上面咧表示不等式嘅時候咧，有兩樣嘢係非常之重要嘅。第一樣嘢就係圓形嘅類型啦。如果你嘅不等式係冇包括等於嘅話咧，咁即係用小於或者大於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你要用一個空心圓嚟表示，即係話圓圈入邊中間咧係空嘅。咁如果你嘅不等式係包括等於嘅話咧，咁即係用小於或等於，或者係大於或等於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係要用實心圓嘅，即係話咧一個填滿咗嘅圓圈啦。咁點樣記啊？咁我教你一樣好好記嘅口號啦。有等號就用實心圓，冇等號咧就用空心圓啦。咁實心嘅就係代表包括咗呢個數或者呢個點啦，即係包括等於啦。咁空心嘅即係代表啲咩啊？係唔包括呢一點或者呢個數嘅，所以係唔包括係等於嘅。咁第二樣嘢咧就係箭嘴嘅方向啦。咁呢個好簡單嘅啫。咁如果你嘅不等式咧係大過嘅，咁我哋嘅箭嘴咧係向右畫。如果你嘅不等式咧係細個嘅話咧，
係箭嘴係向左畫嘅。咁點解啊？因為大個嘅話咧，範圍喺數線上面咧係向右邊嘅，咁細個嘅話咧，範圍咧係向左邊嘅，咁所以記住啦，大個向右，細個向左啦。咁等我教你點樣一步一步咁畫啦，例如 x 大過3嘅數線啦。咁第一步啦，首先畫咗一條線啦嘅數線，第二步就係喺數線上面咧。喺數線上面咧，標記翻3嘅位置啊。而第三步咧，我哋畫出一個空心圓，因為我哋係用大於嘛，係唔包括等於嘅，咁所以我哋用空心圓。咁第四步咧，由空心圓嘅右邊啦，畫出一個箭嘴啦，嚟表示所有大過3嘅數啦。你睇下，全部都係用翻呢個嘅原則嘅，你要記住啊。只要你見到不等式咧，就可以用數線嚟畫出嚟啦，去幫助自己去分辨啦。咁我哋再重溫一下我所講嘅嘢啦。咁有等號就用空心，有等號咧就用實心圓啦，冇等號咧就用空心圓啦。大個咧就向右畫箭嘴，細個咧就向左畫箭嘴啦。咁一句話咁表示咧，不等式咧係只係一個範圍嘅啫，而數線咧就將個範圍畫出嚟嘅。咁我哋聽完咁多理論啦，我哋就試下做下啲練習啦，等你哋去熟悉一下點樣用啦。第一個練習就係基礎題啦，畫出 x 大過3嘅數線。咁呢個咧我之前已經示範咗噶啦，睇你識唔識啦。咁記住步驟啦，第一步咧就畫一個數線嘅，而且標記翻3嘅位置。第二步咧係畫出3嘅位置，然之後咧就畫個空心圓啦，因為係大過啊嘛，唔包括等於嘅。然之後咧再畫出，就向右邊畫出個箭嘴啦。咁成個幅圖咧就係咁樣畫噶啦。好，練習2啦，咁我哋試下畫出一個 x 細過或者等於負2嘅數線嘅。記住個步驟啦，第一步就要畫出個數線啦，並且標記翻負2嘅位置。第二步咧就響負2嘅位置上面畫出個實心圓啦，因為我哋今次係包括咗等於嘅。而最後一步啦，我哋向左畫出個箭嘴啦，因為我哋係用小於嘅。OK，到咗呢一題啦，你試下諗下。負2呢個數，邊個數係細過佢或者等於佢咧？嗱，我哋有選項負5啦、負2啦、負1啦、0、3或者負2嘅，唔係負100嘅。咁我哋可以一個一個咁睇啦。咁首先睇下負5啦，咁負5係細過負2嘅，係滿足到嘅條件嘅。跟住第二個數啦，負2係等於負2嘅，咁佢係滿足到嘅條件嘅。而負1咧係大過負2嘅，滿足唔到啦。0啦，大過負2嘅，滿足唔到。3啦，大過負2啦，都滿足唔到嘅。而負100咧係細過負2嘅，滿足到嘅。所以咧，正確答案咧就係負5啦、負2啦同埋負100呢3個數嘅。咁呢個時候你要諗下喎，呢個不等式嘅範圍其實係由一個負無限大去到負2，並且包括負2嘅，同埋所有比負2細嘅數。所以咧，負1咧同0咧都係唔得嘅，因為佢哋咧都大過負2嘅。呢個部分我要提下大家，唔好撞咁多同學成日犯嘅錯誤啦，等你哋避開佢哋。咁第一個成日錯誤嘅範圍咧，成日錯嘅錯誤咧就係咧符號嘅方向咧搞錯咗啦。有啲同學咧會將5大過3寫成5細過3嘅，呢個係錯嘅。咁點解啊？因為5大過3啊嘛，咁開口應該係向住5呢個大嘅數先啱噶嘛。咁所以話咧，你要寫嘅時候啊，要記住大嘅數咧
係向開口嘅方向嘅。咁第二個常見嘅錯誤咧，就係圓圈嘅類型錯誤啦。有啲同學咧話三大過或者等於三嗰陣時咧，用咗空心圓嘅，呢個係錯嘅。記住，有等號嘅話咧，一定要用實心圓，唔好再用空心圓啦。因為空心圓咧先代表咗包括咗呢個點或者呢個數噶嘛。咁第三個常見錯誤啦，就係箭嘴搞錯咗啦。有啲同學咧畫 x 細過3嘅時候咧，將箭嘴向左邊畫係啱嘅，但有啲同學咧係向右邊畫嘅喎，咁呢個就錯嘅咯。記住細個咧向左，大個向右，千祈唔好搞錯方向啊！如果你唔記得嘅話咧，就諗下數線上面細個嘅範圍咧係向左嘅，大個嘅範圍咧向右嘅，咁就唔會錯噶啦。咁好啦，咁多位同學，今日我哋就講嘅不等式大概就係咁多啦。咁等我總結一下啦，等你哋記得更加清楚。第一，咩係不等式啊？不等式就係用一個符號嚟表示兩個數嘅大小關係，佢描述係一個範圍，而唔係一個固定嘅數值。第二，我哋學咗4個符號，佢哋分別為小於、大於、細於或者等於、大於或者等於。記住用鱷魚口訣，鱷魚嘅嘴巴永遠係向住大邊嗰個數嘅。第三，數線表示法有兩樣嘢要記住，一個就係圓形嘅類型啦，有等號就用實心圓，冇等號咧就用空心圓。第二，箭嘴嘅方向，大個向右，細個向左。最後我送俾你哋一句總結嘅話：不等式係一個範圍，而數線咧就畫出一個範圍嚟嘅。呢樣嘢咧喺日常生活中咧會用到好多地方嘅，例如你嘅身高有冇達到某啲遊戲嘅要求啊？你嘅年齡有冇達到入某啲場所嘅要求啊？你嘅體重有冇超出某啲嘅範圍啊？全部都可以用不等式嚟表示㗎。好，今日嘅堂就到此為止，我哋下堂見，拜拜。